今日喺中山帶大家睇一個號稱灣區貝沙灣嘅樓盤俾大家。呢度一線海景，單價6000蚊就可以入手2到3房啦。而且呢度環境非常之舒服啊！我哋樓下仲有業主巴士返香港嘅，呢度返港珠澳大橋都係半個鐘嘅車程。嗱，我身後就係一期嘅樓盤啦，咁都係有業主入去住緊噶啦。當時係賣緊12000幾嘅，咁我哋而家呢度5000零蚊、6000蚊就可以入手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睇樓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到嚟示範單位啦。呢一套係75平方嘅2房單位，總價40萬，你就可以攞低啦。呢一邊一入門幫你做咗個鞋櫃嘅位置，咁再睇翻嘅話就係我哋嘅開放式廚房啦。呢一個戶型採光非常之光亮啊，非常之舒服嘅。餐客廳一睇法，呢一邊都係望住呢一個山景，咁再行翻陽台呢邊嘅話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海景啦。一線嘅海景非常之靚仔嘅景觀。咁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，呢一邊嘅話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啊，或者係一個客房使用都冇問題嘅，空間都係比較舒服。再行翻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呢一邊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。再行過嚟嘅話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都係睇住一線嘅海景，非常之靚仔嘅一個環境。嗱，我哋而家上去99平方睇下另外一個戶型，可以見到我哋呢度係2梯5房嘅，對面就係99平方嘅3房2衛啦。呢一度同樣都係幫你預留一個鞋櫃位置，呢個位置仲可以睇到海景㗎，非常之舒服。再行翻入嚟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U型嘅廚房，空間感非常之夠啊！再行翻過嚟嘅話就係我哋嘅餐客廳一體客化空間啦。咁對面呢個陽台就係可以見到成個一線海景，無敵景觀啊，非常之靚仔。而家講緊單價5000幾、6000蚊，你就可以攞低啦。呢一套總價嘅話就50零萬、60萬，你就可以攞低啦。再睇翻我哋休息區先。呢一邊公衛幫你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呢個衛生間。嗱，呢一間房都係同樣可以睇到海景嘅。我哋呢度3間房都係可以睇到海景。呢一個可以作為一個 BB 房、長輩房使用都冇問題。呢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嗱，再行翻過嚟嘅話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度係有一道門嘅，咁係一個套廁嘅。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。呢個樓盤而家過去港珠澳大橋、過去拱北關口都係30零分鐘就可以去到啦。如果感興趣嘅朋友，評論區留言3個6，我發資料俾你啊！拜拜。